今次馬騮 B 旅遊記就帶大家去廣州，第一站陶陶居飲茶。蝦餃裏邊有好多隻蝦，價錢呢就同香港差唔多，但係份量比較大，好推介呢間酒樓。呢個蝦子葱油撈麵，呢個蓮藕餅、牛肉卷、餃子、叉燒包，同埋以雞湯煮嘅肉丸。用雞湯浸嗰啲肉丸呢，肉丸呢就好有嗰啲雞湯味。而家嚟試一件先，有蜆嘅。有好新鮮嘅雞湯味，真係有雞味嘅，好彈啊！值得推介嘅。我哋而家就去呢個海洋館啦。呢條自動電梯會帶我哋入太空軌道，隕石撞地球啦！睇到眼都花埋。呢個海洋館好似海洋公園咁樣，玻璃頂上面呢就可以見到唔同嘅海洋生物。呢隻海象就應該係爛尾，因為佢有牙，但係佢少咗隻牙，應該係打交時打甩咗。呢隻係一個女嚟嘅，因為冇牙。呢度有好多唔同嘅魚缸嘅，咁呢條呢就叫九頭魚，即係雞泡魚啦。每個魚缸呢都養咗好多唔同嘅魚。搞笑嘅呢啲石頭魚就坐喺度，一等獵物過嚟嗰時直接擔嘅。呢啲就係水獺啊，係咪好得意嘅？好細隻，佢係水可以喺水同埋喺陸地嘅生物，但係都係屬於一種哺乳類。我哋又試下餵海龜先。我哋咧要攞呢條魚竿啊，綁住啲菜去餵佢哋嘅，佢哋咧就會追住食物食，好得意㗎。呢度仲有一個水母館嘅。我哋就好大嘅曱甴，好似曱甴咁，好大隻。海水質，呢啲就係嗰啲好珍稀嘅生物，好難可以揾到，好似嘅沙鰻啊，好似係咁沙裏邊好長嘅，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魚類。呢度又有企鵝睇啦。廣州呢個海洋館同香港海洋公園就差唔多嘅，我覺得都有唔同種類嘅動物睇，可以玩成日㗎啦咁樣。呢個水上表演呢，好精彩嘅。咁咧，烏克蘭水上芭蕾舞團呢個就係帶嚟嘅美人魚表演啦，好特別嘅。美人魚咧就同唔同種類嘅魚咧就一齊表演，視覺、音樂效果都做得好出色，非常精彩。唔阻大家慢慢欣賞啦。
正佳廣場係位於中國廣州市天河區嘅大型購物中心，被譽為亞洲第一個體驗式嘅購物樂園嘅。佢係一個集商貿、旅遊、文化、教育為於一體嘅綜合式建築。呢度嘅有高達嘅專門店啦，而裡面呢就售賣好多唔同嘅高達模型嘅，同埋唔同嘅周邊商品。高達迷呢就唔好錯過啦。今集廣州之旅嘅第一集就完咗啦，咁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面個鐘仔啊，拜拜。